都市人，熱情未許過分，戀愛都要做作熱愛急降低溫，冷淡冷漠過分冷感，無情是都市人，未明白傳話的眼神，只要朝晚共處消耗光陰，卻未發現美麗黃昏。吊燈無言一個人，依然獨個地去等愛人，他會無聲走近，跟我呼喚到黃昏。慢慢令你漸行近，讓熱力暖在我心，活動亂發極迷人。令視線拉近，落日像一顆愛心，讓魅力散落我身，憤怒上寸步難行，望着如木偶，仍麻木都市人，熱情未許過分，戀愛都要做作熱愛急降低溫。冷淡冷落過分冷感，無情是都市人，未明白傳話的眼神，朝晚共處消耗光陰，卻未發現美麗黃昏。一些關心增添生活美感，一點真愛終於都有回音，情人陪同無論以後，挽着兩手，這是最美麗時候。仍麻木都市人，熱情未許過分，戀愛都要做作熱愛急降低溫，冷淡冷落過分冷感。無情是都市人，未明白傳話的眼神，朝晚共處消耗光陰，卻未發現美麗黃昏。收音機嘅節目每逢黃昏時分，總要令人陶醉。做完一日嘅工作啦，最舒服嘅一刻都莫過於喺呢個時候。喺呢個時候，夕陽西斜時，佢嘅出現，佢每一句嘅說話，都令身邊嘅一切事物加上一陣一陣藍色嘅味道，好遠嘅。可能呢啲就叫做 blues 啩。夕陽西斜時。Hello， 生活喺呢個繁華鬧市嘅香港，咩嘢都可能發生嘅。你哋相唔相信命運啊？好似今日有人中六合彩咯，今日有人炒股票炒窿咯，又或者今日有人結婚，今日有人離婚。所以喺香港，每天都會發生唔同嘅事。大家要隨住唔同環境，隨住唔同嘅事情嘅適應，呢啲先係做人嘅堅持態度嚟嘅。
聽唔明咧？只要細心咀嚼，慢慢你會領會個中嘅感受嘅。Thinking of you, thinking of you, wondering what you might be doing. If you are sleeping, if you are dreaming, please find me in your dreams. Thinking of me, thinking of me, wondering what you might be doing. If you are crying, if you are smiling, I'll always be with you tonight. 太陽落山，第二朝咪又再出返嚟。放工除咗條呔，第二朝咪又再攬返上條頸度。係啊，好多人就唔除晒，於是乎整返個圈，掛喺個衫架上邊。第二日捐個頭入去，一索又一日。天口慶成20幾30度，仲要咁樣勒住啊！人哋話揸頸救命，真係冇錯。仲勒得好實添，揸到緊一緊。好彩我唔使攬埋啲咁嘅嘢啫，幾慘噶！着住件哈佬恤免張燙你通街走，好過癮啊！你話唔錫住件衫點得啊？分分鐘，唉，買衫錢都唔夠啊！於是乎，幾十年前啲馬姐啊、手巾仔嗰啲咧，就重現江湖啦。就算只係得張紙巾都頂住先啦，全部啲衫領都攝晒啲手巾仔啊、紙巾咁咯。總之索得下水啊咁上下嘅嘢都攝住先啦。搞到成個 lunch time 咧，你見到個個都攝晒啲嘢，唔知乜鬼嘢喺條頸度，後邊嗰度咧條衫領上邊啊，雜不楞坑，幾核突下我覺得。係啊，男人整整齊齊咪好咯，你要搣開晒。喺各人嘅面色神情神態之中，你可以諗到佢哋咧幾咁狼狽噶。嗱，有啲咧就會係有備而戰嗰隻，連條手巾仔啲花咧都襯埋件恤衫噶，格仔嘅配格仔，暗花嘅配暗花。有啲就闖出成軍啦，好明顯嗰日係冇帶嘢，嗰張 T 恤肯定係喺隔離台撻翻嚟嘅，搞到霉霉地地咁咧，仲係粉紅色嗰啲，差啲同件恤衫嘅衫領將埋一劈，打成一片。夏天真係恐怖啊！真係咧，你話為乜咧咁辛苦？今日就唔知整乜鬼。我哋成個 department 咧無啦啦話一齊去買飯盒落皇后像廣場霸翻個位食飯，我都唔知為乜咯。係咪真係坐喺條街度食晒塵咁食飯盒會正啲啲嘅咧？歐師傅咧就好快舉手舉晒腳咁贊成。好，佢話好，有靚女睇下咧，仲好過攞幾廿蚊嚟加料，斬料都冇咁好味嘅，白飯都排多幾碗咁啊！係咩？真係靚女都可以送飯食咁厲害？於是乎，成個 department 我哋9條大漢4美男，就浩浩蕩蕩坐住3部的士，揸晒飯盒，買定晒，就由灣仔飛的落中環霸位食飯盒啦。雖然呢個行為我覺得極度無聊，只不過我又發覺全部人平日開下 OT 啊，嗌晒救命，好似好唔捱得咁呢。一落到嚟呢度，跟住去咗天堂一樣。落到嚟中環正午時分，烈日當空，仲冇位坐底下，佢哋仍然若無其事，揸住個飯盒，係咁啄住啲白領麗人，行嚟食，行住嚟食，行幾轉都面不改容噶。咁你話，大家其實都幾鬼死捱得噶，當係喺啲有需要嘅時候。那个背影
的瞬间，你又是我的谁？那么熟悉却不敢靠近，而我又是你的谁？那么怀念，却又不敢说明，你不会了解我疼痛的深切，离得那么远，一切又都在眼前。朝早起身，我發現自己個身上面起咗一笪笪嘅淤血，喺隻手上面有幾笪啦，喺隻腳上面又有幾笪，總言之就成身一笪笪啦。好奇怪㗎，我唔好跌親又冇撞過啲乜嘢，點解會瘀晒㗎？返到公司俾啲同事睇嘅時候，我問佢哋點解會咁，個個都一齊笑話。你啊，係咪晚黑俾人用條筋綁住你兩隻手喺張床柄嗰度呢？班公司女同事仲有一個同我講話，如果你唔明我可以睇偷窺。我唔明點解啲同事咁邪嘅，佢哋唔單止冇用愛心去解答到一個問題，仲喺度笑我。我開始懷疑而家啲人仲有冇愛心噶？
有冇良心㗎？當我好難過嘅時候，突然之間我見到公司嘅 Chanel Corner 阿嬸行過嚟，同我講：阿女啊，我留意到你成手啊都瘀晒啊，你要睇醫生㗎，知唔知啊？千祈唔好輕看啲病菌啊，佢哋好團結㗎。而家係隻手啫，遲啲啦，嗰啲一笪笪嘅淤血就會攜手蔓延你全身噶啦，小心啲好啊！我心沉一沉，然後阿嬸好 nice， 佢仲問我要唔要陪我去睇醫生，但我冇點樣同佢傾到偈，只係答咗佢一句：我唔使啦，唔該。因為喺個 moment， 唔知點解，我突然之間覺得好驚，我心好痛，我基本上就唔想同任何人傾偈。更加唔想身邊有任何人，自己一個人坐咗喺度，望住個冇着到嘅 computer， 我又見到個睇相佬啊！咦，你呢排好似開心咗好多喎，正所謂快樂不知時日過。點啊？有冇睇過個月曆啊？仲有個零月你就生日咯喎，都好嘅，玩埋呢個零月，可能就快玩完㗎啦。我冇信到佢講嘅嘢，不過唔知點解放工之後，我不知不覺咁行咗去醫院個門口度，我喺門口行嚟行去，但係最後我都係冇入到去。偶爾夢見已荒廢的一個樂園，看見我踏足了碎片裏，獨自留戀，野馬撲了已不能回轉，踢到最愛那千秋的鐵鏈已布滿收，我只有默然回首。我說我已痛夠，幾晚夏季，我想你一起到樂園，無奈你那副懊惱的臉，滿遮掩往事如煙。我怪你以往歡樂難再，你說你已有重擔與悲哀，欠缺勇氣，欠缺了我。這世間瞬息已轉變，悲哀太突然。一個假看他決心放棄，當是遊戲。傷種種不能忘記，我每晚暗暗看你悄悄傷悲，欠缺勇氣說我愛你。種種不能忘記，我每晚暗暗看你悄悄傷悲，欠缺勇氣說我愛你。病從口入，肚部起風暴，及早做好防風措施，請常備軍龍驅風油。而家時間係。
my dreams come true. It's wonderful, so beautiful. Tonight's just me and you. 正當我哋9條大漢4條美男準備回程之際，一個驚人重大嘅發現啊！我哋竟然見到 Peggy 啊！係啊，佢啱啱上的士啊！大家即時嘅反應非常熱烈，異常興奮，好似見到啲咩咁，俾佢發現咗啲咩秘密。阿歐師傅咧仲話：哇，公司嗰個妹妹仔啊！哇，你哋睇下佢。哇！山長水遠撲落嚟中環匯晴朗食 lunch 睇佢個款啦！哇！幾冧啊個樣！哎呀！大家哈哈哈哈哈哈喺度大笑。係啊！我仲見到 Peggy 同嗰個四眼仔揮手拜拜添。個男仔嗰個樣睇落去應該係做 clerk 噶，衫領上面一樣係攝住條手巾仔。嗰條手巾仔咪係 Peggy 平時用開嗰條？唉呀，以前冇啦。由嗰個男仔嘅面上表情，佢嘅笑容，嗰種依依不捨嘅樣，睇嚟佢哋仲好似係啱啱識咗冇幾耐咁嘅啫。係啊，係嗰種架車轉晒彎唔見咗，仲會成碌木咁企喺度望住嗰隻咧。反而識咗耐啊，識得太耐，甚少會見到啲男仔仲會碌木咁企喺度，轉頭就走啦嘛。所以我幾肯定佢同阿 Peggy 係識咗冇幾耐。點解 Peggy 會係咁樣嘅咧？係咪而家啲女仔係咁噶啦？我唔係想講啲咩，我只不過總係覺得 Peggy 唔似係嗰啲咁開放嗰啲女仔嚟咯。佢應該係會好怕醜啊，含羞答答，朋友都唔多個嗰隻。可能我真係睇嘢睇得太表面咯。呢啲事其實都唔關我事嘅，我做乜去話人啫？但係成程車咧，阿歐師傅就極富幻想，好有想像力，係咁講咗好多好恐怖嘅劇情俾大家聽，大家仲聽得好開心添，拍爛手掌。連揸車嗰個司機大佬咧都加把嘴，係咁講埋一份。以前我哋細個讀歷史，硬係冇乜心機，但係對於嗰啲清宮秘史啊、滿清後宮10大野史大本營啊，咁上下嗰啲嘅野史咧，啲同學就由尾背翻上嚟都得，直情熟到爛。你叫佢哋隨時作出嚟做啲新嘅橋段都冇問題。你話人係咪奇怪啊？你叫佢講，佢未必願意；你叫佢作咩？佢就眉飛色舞，大家又反而會信假多過信真添。
高斯闊啲核突橋段，但係我都有啲驚。先係一個鹹波士，然後再出現個四眼仔，大家仲幫阿 Peggy 改咗個花名添，叫佢做吊帶豪放女啊。Pop 夠怕，啡，好 B，又 Pop 又啡 Poker 咖啡純正咖啡，香滑精彩。 ，Poker 咖啡 Cheers。我冇入到去嗰間醫院度，因為我驚，我好驚知道自己有啲咩事。近排我真係開心咗好多，我盡量同自己講唔諗，等醫生報告出嚟，我先至再打算咯。應該都冇乜事噶啦，一路都覺得自己冇事，又冇遇過啲咩意外啊，又唔會話特別有病啊。但係點解突然間今晚起身，成身一塌塌瘀晒啊！我真係諗咗耐，我冇跌親，我冇撞過任何嘢，我唔通發夢嘅時候俾人打，但係都唔會瘀喺夢裏邊俾人打啫嘛，又唔係現實俾人打，唔會啦，係咪啊？佢唔會入嚟我間房啫，黐線！我唔諗，我翻咗屋企，我突然間覺得好煩，我突然間有個衝動，好想寫信俾一啲唔係我身邊嘅一啲朋友。通常啲遠方朋友，佢知道你啲事嘅時候，佢哋會明白啲㗎，佢哋會緊張啲㗎，因為佢哋唔喺你身邊啊嘛。我諗起 Sally， 我知道佢會最明白我咯。我由細到大咩心事都同佢講㗎，佢好識開解人㗎。不過佢唔識開解自己，好彩最後佢都開解到自己帶走個仔。我真係好想知佢而家嘅情況，唔知而家佢生活會唔會開心啲？好可惜佢仲未聯絡我，我冇佢地址啦。一路喺度揾個地址簿，仲有邊個朋友我想寫信俾佢啊？ Michigan， 佢而家唔知點啦。可能佢已經同佢嗰個包租婆個女揾到個3個音，佢哋兩個一定好開心。唔知佢有冇成日彈吉他俾佢聽嘅？唔知佢哋有冇成日去嗰間 I Love You 餐廳噶？好想寫封信俾佢，不過我怕如果我講俾佢聽，我個身突然間瘀晒，我諗佢一定會好擔心。我諗佢會擔心，佢會唔會擔心？都相隔咁遠，仲諗咁多做咩？但係最後都有寫咗一封信俾佢。Tomorrow you have to go.
末世紀90年代出現4個陌生名字：瑤瑤、嘉樂、Jackie、嘉圖。一個不甘於方格式生活，忠於自己嘅黃秋生。5位喺不同環境下生活嘅人物，串連成為現今社會嘅時代使者，亦可能係你嘅生活寫照。青春奇怪劇場之4條恐龍。其實這怎算不應該？星期1至5晚上11點真人表演，星期6黃昏5至7重播。青春奇怪劇場之4條恐龍。根本你是糊裏糊塗，去批判扼殺麻木去，就只信多數認可的美麗。星光無